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！今次呢條影片咧就會教大家整一個橙味十足嘅蛋糕，真係超級好食嘅。咁咧做法係十分之簡單啫，基本上咧你用一個雞蛋發已經搞掂㗎啦，唔使開手嚟打打氣。但係咧佢簡單咧就唔代表唔好食嘅喎。呢個蛋糕嘅食譜咧，佢個濕度十分之高啦，或者個橙味咧係十分之香濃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係點樣整啦，睇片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去超級市場買3至4隻靚橙翻嚟先。咁啲橙洗乾淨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張廚房紙啦，輕輕咁樣抹翻乾淨佢備用先。然後啦，我哋就用個刨啦，慢慢咁樣刨翻嗰啲橙皮出嚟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淨係刨走面頭橙色嗰部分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你刨得太入，刨到去入白色皮嗰部分呢，咁食落去就會有啲苦澀嘅味道嘅。咁因為呢個食譜啦，需求呢個橙味係十分之濃郁啦，所以係差唔多3至4隻橙先至可以完成到一個蛋糕嘅。所以每一粒仔嘅橙青都係得來不易噶，記得燉翻乾淨啲啦。咁參考我今日啲橙呢就大隻啲啦，我暫時又刨咗3隻啫。不過到最後我哋都係以克數為準嘅。跟住我哋就喺個橙味上邊啦，加入呢個3溫糖同埋呢個海藻糖。我哋用隻手輕輕咁樣捏一捏勻佢先，等嗰啲橙味嘅精油啦釋放佢出嚟。冇3溫糖嘅朋友咧，可以用 brown sugar 嚟代替都可以嘅。經過1分鐘嘅摩擦啦，跟住嗰啲橙味嘅精油釋放咗出嚟，我哋可以聞到嗰啲糖嘅味道咧係十分之香嘅。然後就可以進行下一 part 嘅操作啦。跟住我哋就喺個不鏽鋼兜度加入呢個蛋液啦。呢個蛋液係室溫與唔室溫都冇乜所謂嘅，因為之後呢，我哋會係統一隔水加熱啦，用細火輕輕咁樣煮到佢大概38度左右嘅。咁記得個過程呢係要 keep 住攪拌啦，你唔好煮到嗰啲蛋熟晒。好啦，咁大概38度左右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離火啦。然之後我哋就準備另外一個器皿啦，將啱啱嗰啲橙汁炸翻落去。如果屋企有唔夠力碾橙汁嘅朋友呢，可以揾屋企嘅壯丁嚟代勞都可以嘅。好啦，當啲橙汁炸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連埋啲牛油溶液一齊擺喺個煲上邊，小火加熱，保溫備用嘅。跟住我哋就將果西嘅低筋粉、杏仁粉同埋泡打粉加入啱啱加咗熱個兜蛋液嗰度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唔需要開機嘅啦，淨係用個雞蛋法啦，輕輕咁樣將佢攪拌均勻咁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如果你想味道再香啲嘅話呢，我哋係可以落橙酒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唔用酒嘅朋友，你係換翻等同 gram 數嘅橙汁就可以嘅啦。加咗橙酒之後呢，我哋就輕輕咁樣將佢攪拌均勻，咁就已經可以嘅啦。成個過程好快嘅啫。之後我哋再將50度左右嘅牛油同埋橙汁混合物分3次，慢慢咁樣加入啱啱嗰堆麵粉混合物入邊嘅。成個過程都係輕鬆攪拌就可以嘅啦。最後參考我有少少浸咗橙酒嘅日本伊予柑啦，加入埋佢個麵糊入邊嘅。咁如果冇伊予柑嘅同學呢，就可以用翻自己啲個人喜愛嘅乾果或者果仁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就準備一個大概14cm 長、5cm 闊、6cm 高度嘅器皿啦。參考影片入邊嘅手法，接翻張牛油紙入去，又或者有啲係用不粘模嘅呢，就噴少少油落去就可以嘅啦。參考個麵糊啦，我哋降溫降翻去到20零30度左右嘅狀態，我哋就輕輕攪一攪勻佢，就可以倒入個器皿入邊嘅啦。模具呢就只係一個參考嚟嘅啫。咁如果你冇呢個模嘅呢，你可以盡量用翻你自己用開嘅模啊，或者吸擊杯啊都可以嘅。倒好咗個麵糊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喺個麵糊上面啦，擠翻1條仔牛油，等佢爆口爆得更加靚仔啲嘅。然後就可以參考屏幕上面嘅入爐溫度咧，就去焗佢噶啦。喺焗佢嘅期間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少少嘅黃梅果醬，再加翻啲啲嘅檸檬汁同埋少少嘅橙酒。我哋輕輕咁樣將佢隔水加熱啦，攪溶去備用先。呢一個糖漿呢，一陣間我哋就趁熱踩喺呢個蛋糕表面上啦，增加佢個香味同埋呢個蛋糕嘅濕度嘅。好啦，大概40分鐘左右呢，我哋呢個橙香味十足嘅蛋糕呢，就新鮮出爐噶啦。我哋見到佢中間有人嘅橙色係十分之吸引嘅。咁例牌嘢，如果你想測試個蛋糕熟唔熟嘅呢，我哋就揾支竹籤吉一吉佢，佢冇黐住啲漿狀嘅呢，咁咪就可以新鮮出爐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小心翼翼咁樣將個蛋糕拎翻出嚟啦，小心翼翼咁樣撕翻張牛油紙佢嘅。跟住再將啱啱嘅黃梅果醬同埋呢個檸檬汁橙汁混合物，趁個蛋糕仲熱嗰陣時呢，我哋就嗱嗱聲搽埋嗰啲黃梅果醬混合物佢啦。
你哋趁熱嗰陣時搽落去呢，嗰啲糖漿混合物先至可以滲到入去個蛋糕入邊嘅啫。如果個蛋糕攤到太凍先嚟搽，咁嗰啲糖漿呢係滲唔到入去入邊嘅。如果我哋想品嚐呢個最佳嘅風味呢，我哋係要攞啲保鮮紙啦，包翻好個蛋糕去，再擺入食物盒度啦，忍一忍口先，等佢熟成一日先至再食，個效果會係更加理想嘅。好啦，跟住鏡頭一轉啦，呢個蛋糕就嚟到第二日啦。如果想扮靚嘅，我哋可以喺個蛋糕面頭啦，加翻少少橙乾或者糖漬橙皮，我嚟做一個裝飾嘅。咁我就冇啦，就盡量咁樣切幾塊新鮮橙片，我嚟做裝飾，扮下靚，影下相咁樣啦。好啦，今日又到試食嘅時間啦，我哋就慢慢咁樣切開去睇下呢個蛋糕入邊嘅質地先。一切開係一個好有食慾嘅橙色啦，嗰啲組織呢係十分之細密嘅，一食落去嘅感覺，佢個口感係十分之濕潤啦，每一啖都滲發住一個濃厚又自然嘅香橙味道。呢一種感覺同一般用橙香油做出嚟嘅橙蛋糕嘅口感係大大不同嘅，有機會大家都試下啦。好啦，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又係呢個綜合小貼士嘅時間啦。咁大家操作嗰陣時咧，記得要留意翻我影片提供俾大家嘅溫度啦。例如我哋嗰啲蛋啦，要升溫升到大概38度左右，因為咧你38度左右嗰陣時咧，你嗰啲糖咧已經係溶得七七八八啦，而且去到嗰個溫度嗰陣時咧，你蛋糕入邊嘅卵磷脂啦，佢個分子會放大啦，佢係可以更加容易到同其他食材啊，例如牛油啊嗰啲去做一個更加好嘅乳化嘅。咁第二就係啦，原理都係一樣啦。嗰啲牛油啊、液體嗰啲，我哋要輕輕升溫，因為呢個食譜入邊咧，佢嘅牛油比例咧，佢佔得比較高嘅。咁如果我哋唔升溫嘅情況下，如果你啲牛油係太凍咁樣加落去咧，佢係好難做到個更加好嘅乳化。簡單嚟講咧，佢係好容易會分離嘅。因為始終呢款做法咧，我哋屬於撈埋一堆啦，唔係要咩打起牛油啊，慢慢入蛋嗰啲手法。第三就係啦，如果你想品嚐到呢個最佳風味嘅咧，我建議咧，你哋就係跟翻影片入邊嘅操作啦，將個蛋糕wrap 好佢之後熟成一日先至再食用咧，個效果會更加好嘅。咁最後啦就係呢個保質期啦。咁我哋整好咗呢個蛋糕咧，室溫建議擺放嘅時間咧就係當然係包翻好佢啦。室溫係可以大概擺3日左右，而擺喺普通嘅4度雪櫃咧就係可以擺到大概係1星期嘅。好啦，今次影片又分享到呢度啦，啱睇就攞去洗，唔啱睇就當免費睇啦。希望大家跟住呢條影片都整到一個超級好食嘅香橙味蛋糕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最新嘅烹飪課程已經上傳到教室網頁啦，由甜品到曲奇餅、伴手禮、朱古力、叉燒包、無糖歐包等等，包羅萬有啊！快啲嚟挑選下你心儀嘅課程，我哋一齊開開心心整嘢食啊！